興啫。依家嗱，曾俊華又辭職，林鄭又話蠢蠢欲動，胡官又話去馬，葉劉又想去馬，啊！忽然間梁振英就唔去馬，點睇啊你？其實而家就係比較難睇嘅，即係睇好多人都怕睇唔通，所以點解個個都即係靜咗落嚟睇一睇北京係想點？因為即係北京決定係即係唔俾阿梁振英再參選咧，呢個決定係絕大部分左派都唔知嘅嚇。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好即係當佢宣佈前一兩日嘅決定嚟嘅，所以絕對咧。係手起就刀落，連著梁振英自己都唔知啊嘛。係啊，而且咧講咗俾佢聽咧，佢係 at 都冇得 at 嘅，一定要接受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我相信好多人嘅盤算咧都俾佢打亂晒嘅嚇。咁但係北京自己點樣盤算咧？咁真係要睇定下先知啦。真係到而家都未估到喎。好難講啊，因為亦都有啲評論講咧，就係而家出咗嚟嗰幾個名都未必係，可能北京仲喺度尋覓緊，因為佢想揾啲人咧係受歡迎，但係又唔係喺政府搞咁耐都做唔到嘢啦。受歡迎點解唔俾薯片叔叔咧？我相信係即係從好多方面都講咧，我相信北京唔係咁想嘅，咁所以咧就。但係咧，即係北京當然唔會抽出嚟講，喂，你唔好選啦咁啊！如果佢一講，咪即係話你干預啦。佢又唔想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好麻煩。咁所以嗱，佢而家出咗嚟，如果係鼓勵佢嘅，出咗嚟咪俾我俾啦，得啦，你收咗你嗰個辭職啦，你咪唔搞咯。咁但係當梁振英話唔選咧，第二日林鄭月娥即刻又跳出嚟，又話有巨大改變，而家佢又要諗，咁個個都拗晒頭，咩巨大改變啫？而家又唔係有普選啊嚇！林鄭最慘咧，就2日前佢講咗唔選噶嘛，咪就係咯。佢最慘嘅，啱啱講咗唔選就整咗個一刀實斬落去，係咯，佢焗住回頭。咁所以即係當然大家一定會問，阿林鄭未出嚟講呢啲説話嘅時候。邊個同佢講過嘢？抑或冇人同佢講過嘢，佢自己坐喺度啊！梁振英唔選啦，我跳出嚟，係咪咁簡單呢？我相信梗唔係啦。咁所以即係而家睇個局係點樣啦。所以就咁如果你話支持民主嗰啲人攞到300幾個位喺呢個選委，咁啊當然係好事啦。你覺得可以點運用先呢300？嗱，呢300幾個位咧，我相信係主要。令到梁振英冇得選嘅原因嚟嘅，因為大約3、4、5、6個禮拜前呢，已經有人同我講咧，話中聯辦啊都數到咧，話泛民選委係會攞超過300席㗎啦。咁所以呢個唔係咩秘密嚟，咁真係貼中啦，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佢300幾，咁有啲其他商界又爭佢，即係咧，其實佢係冇機會咧，即係佢會選翻到嘅機會係好低嘅。低過689，咁咪咯，咁北京梗係唔中意啦，亦都好多人走去督佢背脊啦。咁所以咧，咁但係而家即係嗰300幾個咧，如果嗰300幾個選委，所以我上個禮拜咧，我自己喺嗰個 Our TV 有個節目啦，嗰個議會內外，我特登都請咗阿莫乃光議員上去我節目，因為佢係幫手做嗰咩300加啊嘛，而家叫做嗰啲其中一個人，即係大家去協調去傾，咁我都問佢，我話即係點搞咧？你300個想點咧？係咪同埋會唔會一齊去做咧？捆綁式係咪？如果你唔係，你整到散咗咧，就即係起唔到咩效用喎。咁佢哋都係話要慢慢傾，因為有啲人都唔識嘅。選咗入去，咁你都要坐埋嚟。咁佢話開過一次會，咁佢哋都幾好，就俾大家講下自己啲想做乜或者唔想做乜。咁講咗出嚟都好嘅，即係大家互相聽到。哇！原來你講啲嘢都冇人支持嘅，你唔好繼續講啦。或者有啲嘢都可能有啲咩，即係佢哋要慢慢去磨合。咁最終佢哋想點咧？要團結佢哋好困難喎。梗係啦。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但係你有300幾人選咗，支持你嗰啲人係有啲期望嘅，點解即係如果入到去你散晒咁樣？咁你因為其實如果你話有300幾個屬於民主派嘅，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揾翻個即係屬於民主派嘅朋友出嚟係有壓力嘅去選？箍住佢，箍住呢班人嘅。你真係發啲，即係你點解箍住佢啫？你出到嚟又贏唔到，佢哋我相信嗰300
幾個人，同埋背後支持佢嗰啲人咧，就唔係叫你走去支持一個冇機會贏嘅人啦，係咪啊？唔係咁，但係又可以咁講，佢唔會係投落去即係建制度噶嘛。即係其實過往唔係喎，佢嗰陣時講 A B C 喎，所以我就猛叫佢哋，我話你唔好講 A B C，因為 A B C 咧就因為冇咗梁振英啫，除咗梁振英你乜都要選噶啦。咁到時嗰個你選唔落手噶嘛，你所以你唔好講 A B C，咁點樣都話口未完都冇咗個 C 啦。咁但係喺政治光譜嚟講，即係嗰300幾票真係唔屬於即係建制派噶嘛，即係唔屬於即係嗰班保皇派咁。咁如果我哋自己民主派都唔揾一個人去選嘅時候，咁你呢堆票你就更加係冇一個能力係去選啦。即係如果你一個政治光譜嚟睇嘅話，咁應該喂，咁你就算揾個人去選攞到300幾票，咁你好開心啦？咁咪好似上一屆何俊仁或者再上一屆啊梁家，咁係好開心咩？試過有咩用？乜試過有咩用啦？咁起碼你箍住你係令箍住佢做咩啫？嗰300幾人唔係想俾你箍住嘅，佢想起一個更大嘅效用㗎。不過起唔起到就唔知啦。甚至如果最極端咧，就話叫做王者啊嘛。咁北京咁，周浩成已經寫咗話你發癲啦，你邊有你做啊？咁即係佢係想有好大影響力。嗱，譬如你有2個係即係北京俾佢去嘅，勢均力敵。我壓住落邊度贏㗎啦？係咯，係啊，咁咪就係咯。即係嗱，你300幾剩翻落嚟，即係幾多啊？800幾啊？係啊，800幾嚇。咁你800幾一搣開400幾嘅，咁你咪瓜得？你一抌300幾，咪嗰個贏咯。係。咁即係個好轟動啦，梗係。咁亦都係因為係咁咧，呢個情況係唔會發生，係北京唔會容許發生啊！唔會多過一個候選人。唔係多個都唔緊要，一定係要強弱懸殊。即係有個係做戲陪襯嘅，嗰個係贏緊嘅。咁你掟唔掟你嗰300幾落去咧，佢都唔會咩你噶啦。咁如果有個好弱，你掟300幾落去，佢都選唔到噶。即係所以咧，我相信北京亦都頭痕，而北京咧亦都唔會想見到嘅情況係流選。即係第一輪投票咧係出唔到人，出唔到個半數。㗎嘛，係咯，即係佢唔會想見到。咁所以佢好多嘢咧，即係但係你話喂，其實佢而家嘅操控能力係弱咗好多咯。一你就有300幾啦，都唔關佢事啦。咁另外嗰啲唔係冚唪唥佢操控嘅，你民建聯嗰啲工聯會就佢操控啫，係嘛？其他嗰啲商界，尤其是佢睬你都傻。咁所以咧，由於佢個操控喺嗰度嘅能力低咗咧。咁佢要操控進場嘅能力咧，就更加要加強啦。佢就唔係任你任子彈飛，你邊個中意到入去？咁所以咧，我就唔覺得話民主派無端端又要為佢塗脂抹粉，又要整個人出嚟。咁嗰個人又贏唔到，咁起咩作用咧？你話有踢爆佢，喂踢爆2屆啦，咁踢完爆咪又係咁？咁。阿牛，你好想㗎喎，你今次我梗係想啦。你講啊，點解？個理由好簡單，我係325票啦，我當收325票，全部第一個 round 投翻晒，即係我哋所選出嚟嗰個啦。咁就如果佢有3個人嘅，我哋相信即係我哋300幾票咧，應該係多數票嚟嘅。佢如果3個人啊，平均佢話即係2個。喂，佢唔做導演就嘥。我係編自導，自編自導自演。不如你選埋佢啦，牛。我唔夠斤兩嗱，如果夠斤兩係你，夠斤兩係你啊！我相信就冇一個，就算係民主派嘅候選人咧，係可以攞足嗰300幾票。嗰300幾係即係嚟自4湖5海嘅人嚟嘅，而有啲咧。其實佢真係好憎啊梁振英或者好唔咩嘅啫，咁佢可能有啲都係幾建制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啲票咧係周圍走嘅，即係如果佢見到有一個係有機會贏，北京又中意又即係批准啦，咁佢啲票俾佢係唔出奇嘅，我覺得。所以咧呢300幾票你真係咪可以咁大力去箍到佢咁實？嗱，尤其是咧，我覺得咧，我希望啦係冇民主派嘅候選人，咁你點啦？冇嘅，咁個個都建制啦。咁你300幾人點樣去操作呢？先至可以發揮最大嘅效用呢？呢個就考佢哋嘅智慧，咁亦都考社會嘅智慧嘅，因為佢哋都會聽下市民想點啊嘛。咁所以呢，佢哋參選嘅時候呢，有啲候選人呢係話要投白票噶嘛。咁嗰啲好多都輸咗嘅，即係有得揀嘅時候呢，啲人係唔會揀嗰啲投白票嗰啲嘅。咁點解呢？你睇到嗰啲選民啊，佢都唔想你入到去投白票。
嗱，你一係就投白票，一係你就淨唔進場添啦，唔進場啊仲清楚啦，即係冇人話你撒呢龍重啦嚇。咁但係市民係唔想你係咁，而家嗰個係比較消極啲啊。咁佢哋想你積極啲，但係點樣積極咧？係咪積極推個人出嚟咧？梗唔係啦，你都冇得贏。即係你點樣係用你嗰300幾個人嘅影響力，令到香港嘅行政長官係比較一個好啲嘅人？唔係喎，如果咁樣去得唔得咧？我哋揾個候選人出嚟，咁就攞150個提名啦。嗰325我當俾晒你嗰個民主派嘅提名啦。咁我哋咧再喺街站咧係攞公民提名，攞選民提名啊！即係嗱，我明知我325個輸嘅。嗰個提名都入去輸嘅，但係我如果攞到10萬個選民提名再或者20萬個選民提名去參加今次選舉，咁啊再次突顯呢個小圈子選舉嚇。呢個嗱有動員咧，其他冇得參與嘅人係咪啊？即係佢嘅意思係，即使輸硬咧，都揾個民間特首嚟落佢面。係啊，咁我哋提名又夠啦，我哋公民提名係夠嘅。爭就係個小圈子，我哋300幾票就係因為我哋民選出嚟嘅，你啲嗰啲欽點出嚟嘅全部就係咁咯。我就真係我就唔知道有個人想玩呢啲遊戲，我亦都唔覺得要做起上嚟係可以團結到咁多泛民嘅組織咯。不過即係過往睇翻特首選舉啦，即係由董建華年代啊，即係講緊攞80票啊，一路去到即係曾蔭權，一路去到而家即係689咁樣，其實。佢嘅票數係一路好跌緊嘅嘛，而你睇到咁多年，即係中共響呢個小圈子選舉裏面，佢嘅操控能力係越嚟越低嘅。反而調翻轉，即係今屆喺散後個效應係，睇到一班人係有心出嚟去攞呢個選委去做嘅時候，咁其實此消彼長，你係唔能夠話，即係今次即係一個銳意話有心出嚟去參選嘅人，即係未必係即係阿爺。揾翻嚟，因為你講緊150票，你就可以提名一個啊嘛，即係未必係民主派嘅，可能你提名一個即係比較中間派少少嘅。咁只要呢一個係中間派係嘅人，大家都知道呢個唔係阿爺揾翻嚟嘅人，而係真係市民揾翻嚟嘅人啫。呢325票，佢俾翻落去呢一個人身上嘅機會係好高噶嘛。你有咩好人選先咁講法？咪嗱，你唔好講人選住先，唔好講人選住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就算佢對家嗰800幾票，800幾票當中咧，都有好多係不滿現狀啊嘛。嗰啲選委啊，不滿現狀係紅色資本係咁染晒落嚟噶嘛。即係喺嗰個環境，有機會300幾票再加埋嗰啲反斗票，一嘢壓落嚟。壓落嚟咧，到最後咧，習近平最後拍板，呢啲我都唔怕事，因為中央拍決定啊嘛。但係我哋都選過一次贏咗，不過係最後咧，好似游蕙禎咁樣蹬你走，咁樣嘛，即係我哋樂觀派嘅，我樂觀派可以去咁睇嘅。即係甚至你田北俊有好多票喺裏邊噶嘛，係咪先？即係佢商界嘅，係咪先？你呢5年裏面嚟講，佢都俾689搞到真係好慘啦，係咪先？咁你點知佢係咪一定到最嬲尾對中央嘅信任係咁強烈就一定係即係你阿爺揾嘅人，我一定就揀翻嗰個咧，係咪先？再加上中聯辦，你話葉劉係咪先？即係689事件之後，咁中聯辦係咪即係仲有咁嘅力水響即係響呢個選委裏面控制得到，揾到葉劉出嚟去選咧？我睇唔到啦。我真係覺得就調翻轉，如果民主派響一個咁好嘅機會，即係都唔揾一個人出嚟去選嘅話。即係其實你見到保皇派內部其實散到七彩嘅，我哋兩個夾派嘅，根本係散到七彩嘅，即係你冇諗過啦，好似啱啱呢一屆政改咁樣，突然間都可以行晒出去喎，即係你冇人估到嘅嘢，其實係可以發生噶嘛，呢個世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可以即係揾啲人出嚟去參選，而嗰啲人即係咪一定要民主派？咁當然喺我哋嘅立場，我係會覺得民主派係好嘅。咁但係亦可以揾一啲即係中間派少少。中間派你連嗰300幾票都唔知攞到幾多咧，又咪就係咯。其實好難講，即係而家選舉係冇一個知道結果咁樣，未必一定贏硬啫嘛。而且好多人而家嘅要求就係你要唔好要831框架啊嘛。你揾個中間派咧，佢一定係唔會支持呢啲嘢嘅。佢會做一啲比較即係佢認為現實啲嘅。咁所以其實而且我真係實際上如果睇唔到有個人。你話咩派都好啦嚇，係想出嚟，而佢又真係本身係好嚴肅，話要出，亦都好落力去尋求支持。我真係睇唔到有個咁人喎。就暫時睇唔到，除咗胡官咯。
咁咪咯，咁係咯。即係其實你識唔識胡官啊？我同佢唔熟噶，佢上過我嘅節目，最好笑咁啊！我話你憑咩即係希望得到北京嘅信任咧？嚇咁佢又講話即係咩嘢？又話愛國愛港，咁我話你攞咩護照啊？攞英國護照。哦，即係佢要取消咗先可以選㗎喎。你話好笑啊！真係嗰啲記者即係我去上阿胡官上我節目嗰陣時，佢已經起碼做過330個訪問嘅，係冇人問過佢呢條問題。即係真係好嘢，啲記者想當然以為佢即係符合啊！我問佢，我話你。佢話我攞英國護照啊！佢話我而家整緊啊！我話你有冇搞錯？你話你今年3月就開始諗做行政長官㗎喎，點解你而家11月你仲喺度諗整緊啊？喂，你有冇搞錯？你係咪真係嚴肅㗎？議不決啊！佢話呢個係即係當年俾㗎嘛，英國佬即係個個做法官都俾啊嘛。佢話你知我哋香港人啦，俾咩俾嘢實要㗎嘛喎！我話你冇亂講，我話嗰陣時胡鬚曾一人派6000蚊。我就唔要啦，因為我唔認同咁樣使公帑。我哋唔好亂噏嘢，我哋快啲搞掂你嘅護照啦！而家都冇人再問佢，10分鐘都未搞掂㗎。你請佢上嚟啊！可能佢冇人當佢有料到，可能當佢佢都幾個嘛。天真喎，又係佢都幾天真咯。我覺得即係嗱，你咁甩碌咁得意嗱，你話嗰個立法會主席阿梁君彥就話等到最拉尾個分鐘，知道有得做主席先放棄啊！呢個你3月就話咩㗎咯？佢可能想等有得入閘先，搞唔。所以嗱，即係有啲人係咁，你會唔會好嚴肅對待佢咧？即係咁得意嘅嗬？不過即係我覺得即係香港嘅特首其實即係因為香港就冇一個即係政治上可以揾到嘅人出嚟選咧，咁佢其實好似上一屆咁樣689出嚟選，其實佢自己都冇班底喎，即係佢選咗出嚟嘅時候都係臨時拉夫，呢度揾一個，嗰度揾一個。其實我睇到今屆個情況都係會有咁嘅現象出現嘅。咁啊係，我都問過佢哋有啲人，佢哋話咧，佢話好難去揾個班底。佢話而家即係從一個角度我都明白嘅，因為個個都喺度等緊。我點知你得唔得啫？你嚟揾我嚇，我或者我都想做，但我鬼知你甩唔甩碌啊？咁我梗係唔出聲字咯。咁你又或者揾我。咁啊，我咪睇你邊個贏咗先咯。咁所以而家呢個制度好慘，佢哋最叻就係話，你咪睇下特朗普咯，咪又完咗先揾。咁但係人哋有個政黨背景喺度幫。咁啊係，而且佢要揾翻好多都係當時幫過佢嗰啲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都係有班底嘅，邊個幫過你，到時你咪揾。佢共和黨有班底俾佢啊嘛。喂，咁嗱，而家林鄭咧就聽日又走啦，又話翻上去搞嗰個西九博物館啦。咁佢幾時到辭職咧？你點知佢？嗱，佢如果佢辭職，中央如果即係辭職，批啊林鄭，批啊曾俊華咁啊更加清楚啦。咁啊，梗係好清楚啦。嚇，即係佢一宣布辭職，你睇佢批幾耐？嚇，咁啊好清楚佢玩乜嘢咧？不過林鄭咧，你睇翻佢個性格咧，佢上過啊嗰次商台係咪曾鈺成訪問佢邊個嘅節目咧？佢講佢自己讀中學嗰陣時咧，年年都考第一嘅。係試過有一次，好似考第4定咩？哇！咁佢喊到好犀利，即係佢個人咧係唔輸得嘅。咁所以呢一鋪咧，我相信如果佢真係話出嚟選咧，佢真係差不多要人咧係好大嘅保證，俾佢咧，佢係會高票當選嘅。咁但係我講阿爺都未必保到㗎。咁所以咧，翻我哋頭先講啦，就係一個強弱懸殊嘅形勢。即係一個佢，一個係好弱嘅，咁啲票多數會去晒佢度啦，係咪啊？咁樣咧，如果旗鼓相當咧，就冇可能嘅。譬如兩個司長冇，我相信冇可能啊！我都同人傾過啦，我話我覺得係冇可能嘅嚇，睇下大家信唔信啊？係兩個司長出，我相信北京係唔會想見啊！如果兩個司長就係叮當碼頭啊，咁兩個司長，我哋即刻再鼓吹我哋嗰套啊，繼續喂揾。問咩啫？泛民揾呢個人出咯，咁咩點啊？咪做散佢哋先咯。嗱，又因為知道咗你啲陽謀咧，北京更加唔會俾啦，點會俾阿牛德逞啫？係咪啊？我哋呢個電台好多人聽嘅，尤其是電訊管理局，尤其是電訊管理局啊。咁但係上一屆都有個情況出現啦，就係話有啲即係
僭建事件啊，唐英年同即係689嗰陣時但嗰一次嗰個咧，我相信係北京預計唔到嘅。係但係咧，始終咧，佢都預計到何俊仁係唔會有夠票贏啦。咁佢咪臨時都要變陣咯。所以上一次佢本來話晒俾人聽係唐英年嘅啦嘛。咁梁振英係都要去，咁佢都俾佢去啦。佢又俾你跑下，仲似樣啲啦，係咪啊？競爭。咁而且又即係諗下將來點啦，係咪啊？點樣知唐英年搞到甩晒碌喎？係俾佢搞到甩晒碌，俾人搞到甩晒碌啫。唔係，咁你自己係有嘢先係搞嘅啫，冇嘢點搞你啫？咁同埋當時期即係梁振英嗰個民意又真係高嘅。咪就係因為佢低啊嘛，呢啲係此消彼長。本來初係佢唐英年高噶嘛，但係你越多嘢爆出嚟，咁啲人梗係好反感啦，係嘛？咁我都記得啲記者問阿唐英年。喂，嗰陣時阿煲呔咪有僭建嘅，煲呔都叫啲官啦，嗱，你全部翻去睇下你自己有冇去處理佢。咁佢話你冇聽到煲呔講咩？冇，佢話佢後來冇再問我啊。咁你有冇搞錯？即係好似老師，喂，做功課未？聽日做咗未啊？咁，喂，你有冇搞錯？老師冇將我交功課，所以冇做咯。咁你暫時有冇心水？覺得邊個會入到閘咧？我唔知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個形勢係睇唔到幾混亂啊，係啊，所以咧就即係，呢幾個禮拜真係大把戲睇啊，真係。阿牛你去選啦，你咁閒，你睇下去。我唔係要300幾。唔係，如果我一定會支持你去選嚇。阿長毛會唔會選啊？我哋都傾緊嘅。又傾緊。阿大班會唔會選啊？大班唔會嚇。咁啊喂！另外咧，嗰個 DQ 嗰4個議員咧，元旦遊行啦，你都呼籲下啦。係啦，咁啊，我覺得就其實咧，真係即係北京咧，唔係我相信唔知係咪北京指示阿梁振英啦，有啲就覺得未必嘅添，即係梁振英太過好勇鬥狠。係咯，即係咁樣去做就真係好弊，咁好多市民都好反感。即係有啲嘢你尊重翻立法會啊嘛，咁呢4個係立法會主席。都批晒嘅，宣誓，咁你就唔好搞。咁當然有啲人就話：喂，唔係喎，啲市民都走去搞佢哋喎。咁樣如果政府唔去搞，如果俾啲市民搞掂嘅，咪死啊嘛。咁你梁振英更加俾人鬧話，真係執行基本法不力。咁但係你有陣時唔係咁咯，即係你自己都要有啲判斷。咁就算好似梁愛詩。嗰啲佢都出嚟講，佢話我哋唔係打算令到好多個議員冇得做㗎。咁你而家又搞4個做咩啫？咁其實咧，而家咧就真係咧就將法庭咧係擺上台啦。咁但係我真係好希望我哋嘅法庭，我哋啲法官咧係真係好獨立、好公正。如果唔係咧，即係法庭、即係法治呢一關都守唔到咧，咁你傳媒而家又頭先你都講啦，好大問題啦，好多都好似收晒編，咁香港就玩完㗎啦。咁所以咧，佢夾硬，佢而家要攞咗嚟啦。咁樣咧，我就希望我哋啲法庭、啲法官，即係好清晰、好公正咁樣去處理呢件事咯。但係政府真係唔好咁搞啲人啦。你即係似下去，你即係恃強凌弱嚇。你有錢咗，你攞啲公帑嚟打官司喎。啲市民又好，議員邊有咁多錢賠你癲啦？係咪啊？咁好差咯。咪依家佢哋一氣㗎啦。你睇到選舉事務處，其實咧喺過去咧一有職位空缺。就3個月內已經進行補選啦喎！唔係湯家驊嗰個都搞咗好多個月㗎。湯家驊幾多月啫？都唔知有冇4、5個月啦。你睇睇湯家驊幾多月？佢嗰陣時係10月啊嘛，10月1號辭職啊嘛。幾多號處啊？3月啊幾咯？2月尾啊！2月尾啊！佢依家其實咧，佢點解會等埋咧？係希望 DQ 多到2個。係咁啊！咁啊喺度每日攞你席，即係我話佢真係讀到。係咁樣咯，係咯，真係好差咯！你真係請阿譚志源上下嚟你節目啦。好，今日多謝兄姐。